Maserati 咧就好耐冇出過新車啦，不過最近咧就嚟咗部勁嘢 Lavante 嘅 Trofeo。咁呢部車咧其實喺2018年咧就已經 launch 咗噶啦。香港點解咁遲先吹嚟呢股勁抽嘅颱風咧？皆因呢部咧其實咧係勁版嘅特別版 Launch Edition， 全球限量咧100部嘅啫，只有3種顏色紅、黃、藍。咁香港咧就每隻色攞到1部 quota， 全香港得3部嘅啫。Trofeo 咧就係意大利文啦，佢嘅意思咧即係 trophy 冠軍杯。咁簡單啲嚟講，佢就係 Lavante 嘅終極高性能版啦。咁呢部終極高性能版當然要付出代價啦。嘅代價咧，香港車價280幾萬，哇，好貴啊！咁貴在咩咧？相信最值錢咧就係呢度啦。大家見到呢副引擎咧，相信都意會到啦。其實呢副4公升 V8 Twin Turbo 引擎咧，就係來自法拉利製造嘅。咁啊，呢副引擎咧喺 Portofino 啊、Roma 都用緊嘅，係暫時法拉利最強嘅 V8 引擎啦。咁佢嘅馬力咧經過 Maserati 調校之後咧，去到580匹，扭力去到730 mm， 極速每小時299公里。咁你睇見呢副引擎咧，有呢個碳纖蓋啦，佢嗰啲 pipe 油晒紅色啦，好有法拉利陣味啊！咁啲人咧，外國啲人都係咁講嘅。法拉利未有 SUV 啊嘛，咁咧佢就係法拉利 SUV 嘅假身，攞嚟冚 Urus 嘅。身價貴咗成倍啊！當然唔單止淨係個引擎啦，喺外觀上咧都多咗好多修飾嘅。第一個頭燈轉咗 Full LED 燈啦，咁啊聲稱光啲同埋低溫啲啦。其次就係個黑鋼琴鬼面罩啦，就改咗雙間嘅設計啦。咁個頭唇碳纖。跟住個泵把咧拉闊咗、拉大咗，咁啊惡啲、侵略性啲啦。咁其次咧，佢嗰個泵把擾流咧都多咗2隻碳纖翼嘅。咁呢隻翼咧就聲稱咧可以增強個穩定性。頭冚水平咁多咗2個散熱口，咁啊可以增強呢個引擎嘅冷卻效果。車尾嘅改動咧就相對少啲嘅，只不過多咗條碳纖嘅擾流啦，包住4條黑色嘅死氣喉啦。咁個泵把咧就多咗啲線條嘅，嗱呢度有啦。咁其次咧最值錢就呢度啦，C 柱多咗個 Trofeo 嘅3叉戟章，黐實啲啊！俾人叫咗個大件事。其次佢原裝配備一條22寸嘅 Orion Link， 咁呢條 Link 咧現時馬莎最大嘅 size 嚟㗎啦。咁啊 Brembo 迫力加鉗咧就會襯翻車身顏色嘅，車側多咗個碳纖裙腳。入到嚟車廂咧，啲 option 咧都一樣豐富嘅。咁啊，最搶眼當然就係呢張凳啦。咁呢張凳咧就用咗一個名為叫 Piole Fiore 嘅真皮，係咩嚟嘅咧？唔緊要，唔識唔緊要，我都唔係幾識。但係廠就解釋其實係北歐嘅小公牛皮，咁個質感係好啲嘅。咁啊 pattern 又靚啲啦。咁佢嘅黃色車線咧係襯翻呢個車身顏色嘅，加埋頭枕有埋呢個 Trofeo 嘅標記。波棍咧都係新設計喎，咁啊聲稱咧用起上嚟更加 user friendly。咁啊呢邊咧就冇咗個 M 掣，咁個 manual mode 咧就直接喺個波棍向左拍度用噶啦。咁啊冇咗個 M 掣咧，取而代之就多咗個新掣，就係 Corsa 模式啦。咁佢係馬莎第一部車有 Corsa 模式嘅，咁加埋呢啲 3D 碳纖質感，好 high class 啦。咁最重要都係第2個章，呢個章都唔可以唔見嘅，寫住 One of 18 Made in Italy。咁要批評嘅咧就係佢個 mon 啦，咁佢個功能屏幕咧就依然係用翻舊嗰個啦，咁啊個像素低咗少少啦，咁但係咧一樣有 Apple CarPlay 啊嗰啲基本上大部分常用嘅汽車功能都會有嘅，咁啊鐘咧都係新設計啦，咁車台呢度咧包晒真皮嘅，頂咧包埋鏡皮嘅，咁成個感覺咧都 high class 嘅。配備方面咧，佢原裝配備呢個全景天幕頂啦，英國嘅 B&W 音響啦，同埋4區恒溫冷氣嘅。循例都試埋個後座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 Lavante 嘅空間咧係闊落嘅，尤其是個腳位啦、頭頂位 OK 啦。咁啊裝飾方面咧唔會有前冇後嘅，後面一樣有好豐富嘅真皮、車線、碳纖都有嘅。咁後座咧都一樣有暖凳喎，兩邊都有啦。咁個頭枕咧一樣繡上呢個 Trofeo 嘅3叉戟章嘅。咁啊杯架、手枕當然有啦。USB 插頭喺呢度，加埋個12V嘅插頭。
喺度㗎。嗌完未啊？出嚟啦！咁勁嘅車，梗係要有我試啦。但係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、Facebook 同埋 IG 啊！你揸先。而家係咩模啊？而家係 normal。出奇個避震咧唔跳嘅喎，係幾 firm 嘅喎啲運作。不過我坐喺度，我覺得個重心好似高啊，係高，我都係，因為佢坐咧就話調低咗重心。咁我頭先第一下嘅感覺係冇分別嘅，冇調低到嘅。咁但係咧，雖然佢個 body roll 係大，但係咧佢入彎嘅時候咧，我又覺得都算穩喎。但係以咁大馬力嘅車咧，喺呢啲山路度入彎咧，其實咧有一樣嘢係要提嘅，就係佢條胎幼咗啲，佢條胎265，尾好似係295啊。咁變咗咧，有時咧佢好似會咬唔實啲彎。咁其次就係佢啲喉聲啦，交足功課俾你啦，啡聲啦。雖然佢噸位有翻咁上下啦，咁但係揸上嚟咧出奇地靈活嘅，同埋好輕鬆嘅嗰啲轉向啊、入彎啊。不過雖然我就話佢條胎幼咗啲，嗰個穩定性好似你有時入啲高速入啲彎咧，好似你成日都要望住佢會甩。咁但係可能我又覺得可能呢啲車主會中意喎，好玩啊嘛，夠刺激啊！同埋廠方好強調一樣嘢就係佢嘅車重比例啦。咁雖然咧佢話引擎擺位嗰度咧佢有調校過，咁但係佢依然堅持住一樣嘢就係個車重前後50-50。佢個重心雖然咧坐落嚟感覺有啲高，但係我覺得入起彎上嚟，佢嗰個重心係確實係幾好。唔係喎，你撳咗個避震掣之後咧，成架車個 body roll 咧當堂少咗好多喎。啊，原來開 Sport Mode 唔係自己着嗰個 Sport 避震嘅，我哋要再撳啊。先係 normal 啦，我撳一下 Sport，佢就會降低咗個離地距，但係就冇控制佢個避震限度。係你開咗個懸掛之後，佢個氣壓懸掛做到嘢。係啊，你睇入呢個彎。係啊，頭先呢度側晒啊！係啊！原來個 Sport Suspension 要自己撳㗎。我覺得對住個頭冚咧，有啲嘢凸起咧，嗰個感覺咧都係好啲嘅。嚇？有咩關係啊？熱血啲啊嘛！開咗個 Sport Suspension 好玩好多喎，我覺得。試多次，而家試一個冇嘅。我唔要，我要翻。你試一個冇嘅睇下，我感覺到而家係冇撳到避震掣，即係冇加牙。嗱，你睇下入呢個彎。哇！爭幾遠佢。係啊。我嗰邊直情係。俾翻我啊！要 Sport Suspension 啊！喂，接力。好，接力。好玩，過癮。出奇地有驚喜嘅。哇！坐到咁高嘅。佢呢度好高啊！呢份嘢你明唔明啊？所以我坐高啲，我覺得係遮住咗。女人咧一定要睇到份頭先覺得安全。唔係啊！你睇下佢加埋佢嗰兩個突出嚟嗰嚿嘢，我覺得仲高啊！嗰個懸掛都係 sport 嘅，但我要俾翻個冇 sport 嘅你試下好冇？好。其實你試 Corsa 模式啊，係咪？都習慣咗嘅啫。哇！你而家變咗冇避震係嘛？係啊，係咪好容易 feel 到啊？feel 到㗎，即刻變咗個浮床咁喎。佢個氣壓懸掛咧，真係好犀利啊！依個 engine 咧，我先頭揸過好多次㗎啦，咁唔使多講㗎啦。佢嘅馬力係好結實嘅，轉數升幅咧係癲狂嘅。高轉、低轉、中段，任何力量踩落去咧，啲力咧都係把聲咁湧出嚟嘅。同埋咧，因為拉力咧係用Dual Clutch 嘅波箱啦，而依架 LaVente 咧係用一套8速嘅 ZF 波箱，咁兩種唔同嘅動力傳遞咧，咁你好明顯咧，佢嘅力量感覺咧係會有少少好似過濾一少少嘅，溫柔啲嘅，係啦，比起用喺拉力度係。
過濾咗少少嘅。因為你如果你唔大踩佢咧，你即係架車千零轉、2000轉嘅時候咧，你唔覺得佢呢部車係咁狂㗎？再加上咧，依架車嗰個噸位重好多啦，有4驅啦，咁所以咧感覺上咧，同一架用喺相同 engine 嘅拉力咧，係完全係唔同嘢。但係你當佢係一架拉力嘅 SUV 揸咧，咁嗰種味道咧又翻晒嚟嘅。第一樣嘢就係你好明顯聽到咧，佢個死氣喉嘅聲係大到咧非常之凄厲嘅，越高轉就越嗌得激情嘅，咁啊引誘你向高轉高速進發啦。而家開着咗個 Corsa 模式啦 ESP 咧就熄咗㗎啦，用咗 Corsa 模式咧，最明顯嘅感覺咧就係架車咧好似解除咗啲枷鎖咁樣樣啦，咁 ESP off 咗啦，個油門反應敏感咗好多啦，個尾咧亦都肯搬多啲嘅，咁令到嗰個車嗰個靈活性咧就大增咗嘅。咁呢架車咧同時下嘅 SUV 高性能嗰啲比較咧，佢有少少唔同嘅個味道。個味道咧就係咧佢無疑係好高性能嘅，但係咧佢俾到你嗰個路感咧就唔係話好豐富，即係你要用多啲隻眼去留心去監察呢架車嗰個動態，跟住作出修正。咁但係咧我覺得好欣賞嘅就係佢到 brake 同埋佢到胎咧係真係俾到好信心嚟嘅。我反而想試下用 normal 模式嘅，睇下同樣嘅速度會係點先。用 normal 模式咧，架車側得好犀利，所以其實好舒服㗎。頭先揸嗰陣時，你完全唔覺得坐住一架咁大馬力嘅車嘅，咁高性能嘅車嘅。如果頭先喺市區度揸嗰陣時啊，即係佢都好鮮明嘅，佢係快嘅就係快嘅 setting， 唔應該快嘅，要舒服嘅時候你就唔好揸咁快咯。呢部車同譬如 GLE 63啦、Cayenne Turbo 啦，其實都幾唔同。嗰兩部車咧，好話俾佢聽，你任何時候我都係高性能㗎啦。係。但係呢部車咧，佢又唔係喎，即係佢唔係你想象中樣嘢咁硬橋硬馬到起晒槓嗰隻嘅。因為我而家用 normal 模式去行呢架車嘅時候，佢個感覺就好似同個世界隔絕咗，好舒服嘅，好輕鬆嘅操作嚟嘅，同一架普通嘅豪華 SUV 冇乜分別。哇！但係你一撳落去 Corsa 模式嘅時候咧，變咗第二個人咯，殺人啊！係啊，變咗殺人咁。你用 normal 嚟劈呢啲山咧，嗰個技巧咧仲勁過你用 Corsa 或者 Sport， 因為架車咧周圍折。係啊！最後啦，280幾萬，我 check 過都貴Cayenne Turbo 一截嘅，當然亦都平過 Urus 一截啦。點睇咧呢個車價？請問阿陳生，你又喺呢啲時間問我呢啲嘢？答啦嘛。我覺得咧，以佢嘅性能啊、匹數啊、依副機器啊，講出嚟都值呢個價錢啦。咁我自己咧就咁睇嘅，買馬莎啲車咧，其實某個程度上咧都幾抵嘅喎，因為咧佢又好耐先至轉一次款嘅嘛。嗱，你睇下嗰架叫 GT 嘅，10年前出嘅啦。而家都仲係最新款喎，咁你變相咪抵買咯，係咪先？好 long lasting 嘅。冇錯啦，咁你即係La Fante會幾時再轉款咧？我以依間廠嘅作風咧，有排，所以咧唔怕買，唔怕冇有第二代出現跌價。冇錯啦。同埋加上最尾一句啦，佢呢部真係夠晒 unique 啦，全香港得3部，全球得100部喎。 3個人同你有相同嘅品味，值啦。